多謝你哋，掌聲歡迎導演兼編劇卓韻芝，以及黃 Sir、有學生，歡迎晒兩位。打個招呼先好嘛？大家好，好多謝你哋抽空嚟睇呢一套電影《送院途中》，我係編劇導演卓韻芝，多謝。Hello， 大家好，我係黃 Sir， 我係劉修，多謝大家。嚟到我哋上映第一個星期六咁爆咧，我哋都好開心嘅。咁不如兩位先講一啲多謝嘅説話好嘛？導演先。多謝，因為我知道有啲觀眾咧唔係淨係睇第一次嘅，有啲可能係第二次嚟睇啊，第三次嚟睇啊，甚至有啲人可能係之前香港國際電影節閉幕禮嗰陣，佢哋已經睇過咁。咁但係佢哋都應該係喜歡呢套戲，所以就再入場咁。好多謝呢啲觀眾啦，咁亦都好多謝啲新嘅觀眾俾機會我哋呢一個故事嚇，好開心。經歷咗4年啦，咁終於上映啦，好開心呢部戲終於見到大家，咁亦都再一次以演員身份喺戲院同大家見面，我都好珍惜呢啲時候，希望大家 enjoy 呢套戲啦，多謝。我哋睇下觀眾有冇問題咧，想問下導演或者問下自中啲。好，邊位先？我想問下，即係閃燈其實對嗰個ambulance 嚟講，其實都幾重要啦。佢哋出車就會係咁閃啦。咁有幾場戲我見到，即係有一場係佢講完心臟病之後，佢哋喺海邊都有啲閃燈係打落佢哋塊面度嘅。之後去到可能係女去加拿大展嗰個佢都係會有啲好似閃緊嘅嘢出現啦。咁我想知道有冇特登嘅鋪排咯？你咁犀利嘅，你好犀利啊！今次首先好多謝你嘅問題。今次我哋攝影師劉星就揾咗一位打燈嘅，即係燈光師叫殺手號啊，呢種名叫做。咁啦，咁我就同阿殺手號講我不如我哋盡量嘗試喺無論係日定係夜，我哋都有啲燈喺度喐緊嘅。咁無論佢係閃又好點都好，總之有啲嘢喺度不停咁喺度喐緊。咁有時我哋係純粹用啲鏡嚟做啲反應啊等等咁。咁所以我哋嗰陣時係為咗好多電影嘅 reference，佢亦都試咗好多一啲小嘅實驗，點樣係可以令到有一種燈光上嘅起霧啊，燈光上嘅不確定性啊咁。咁好犀利啊，好硬啊你，係多謝你，多謝你。你係咪做電影㗎？我哋問你不如入行啦，你好兩位，好多謝你哋拍咗呢套戲啦。咁我分享少少感受啦。其實移民呢個題材，我覺得係應該唔會有 outdate 嘅一日。即係我自己移過民2-3次，所以你隔離有個機喎。係啊，你一間去移民？唔係我啱啱落機翻。回流係嘛？你啱啱？唔係。咁我其實係想有一個場面，我好深刻印象就係馬 Sir 帶住佢個女去聽嗰個移民講座嘅時候，有2部手扶電梯，佢2個啱好夾喺中間嘅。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預示咗其實佢哋係喺夾縫之間，即係唔知揀邊邊，好迷茫。因為其實我自己經歷過幾次，即係完全唔知道之後會發生緊咩事，會發生咩事，去到另一個地方係會做乜嘢。我好有感觸啦，咁同埋其實我睇之前都喺網上睇到好多正面負面嘅評價都有，咁我覺得其實我係會覺得正面嘅會多過負面，即係喺我心目中係好睇多過一啲即係負面嗰啲，佢可能講話咩主題係唔知係救護定係移民，咁其實我係覺得其實兩樣嘢都冇衝突，因為真係帶到好多一啲對於生命、對於人生未來嘅一啲啟示啊，同埋我想講啱啱呢個幾鐘係真係好開心，即係我好耐都好似冇試過咁開心，多謝。你哋都係電影從業員喎，呢個要講鏡頭啊，你講你燈光要講鏡頭。我想問咧，會唔會隻雞
私人習慣。如果我話有，你會唔會覺得勁啲？會唔會覺得唔係咁好咧？講咗爆咗出嚟。其實醬同埋雞腿嗰個關係就係咁咯。嚇！其實係好賤㗎。如果個妹妹話嗰個雞腿自己知㗎啦，我只不過攞佢嚟點醬㗎咋。嗰句嘢其實都係幾賤。即係如果有即係明耳人去聽咁。同埋咧，入學生你好似靚仔啊！靚仔擔當啊！佢係我哋嘅。受寵若驚我啊！想問咧，其實我有個請求嘅，就係希望收多你，可唔可以用粗口鬧我？我有一段時間冇聽過呢個要求。講笑啫，我唔會損害你嘅名聲嘅。陣間可唔可以俾我同你影張相？可以。多謝大家。咁我哋嚟咗一場好深度談嘅 Q&A 變咗，咁觀眾問完啦，咁不如到阿修問下觀眾問題，我哋送下禮物啦，好唔好啊？好，因為我哋同 IKEA 有合作，我哋會送丸嘅，我哋會送肉丸啊。大家都有食過，應該幾好食㗎，其實 IKEA 啲肉丸。咁啊問一條問題啦，答過啲唔好答啦，答快舉手啦，答啱嘅咁啊送肉丸俾你食啦，我想問喺戲嘅結局嘅時候咧，阿馬 Sir 同黃 Sir 嘅官階係乜嘢咧？呢度快啲，後面嗰位叔叔。係。兩齊啊，對目啊！哎呀，犀利啊！恭喜你啊！出嚟揾我哋攞獎品啊嚇！睇得好細啊，多謝你。導演不如都送一份啦，好唔好啊？我哋呢場開。好啊，我哋有首片尾曲就叫做《出院途中就係安仔》㗎啦。咁我哋在之前你又聽到首葉倩文嘅《珍重》啦。咁除咗呢兩首歌之外，套戲仲出現過乜嘢歌？勁快！我唔記得咗啦，已經。冇錯，係 AMK 嘅《請讓我回家》，多謝你，多謝你。咁兩位叫姐出嚟揾我哋拎獎品啦。咁呼籲嘅時間咯喎，到阿修先啦，係嘛？都係例牌咁希望大家出下 post 啊，讚下，即係鼓勵下，即係叫呼籲下咁樣咯。咁如果真係要批評嘅，都係好事嚟嘅，即係港產片係需要大家討論㗎。咁當然最好就希望大家喜歡啦，希望大家會讚啦。叫下你啲朋友入場啦。咁今日入座率都好好啊，好多謝你哋咁快就會嚟入場去支持呢套戲，多謝你哋。咁又有正面嘅意見，又有負面嘅意見，咁你就同啲朋友講。你自己唔入去睇點知啊？咁你叫啲朋友入嚟，即係好唔中意就叫仇人入嚟睇，好中意嘅好朋友嚟睇。多謝晒大家，多謝晒。不如呢個時候我哋嚟個大合照啦，好唔好啊？亦都同翻我哋聽拉揚啊，尋回心跳呢張大合照咧，不如大家同我哋一齊做個心嘅係啦，做一個心嘅心係點整㗎？心係點整㗎？係咪咁啊？我心係咁樣喎。你需要大聲定細聲？係啊。佢話好啦，坐喺度啊？可以啊。會遮住咗佢哋㗎？唔會，你咁細粒，咁 slim。咁啊？哇，好型啊！好，我哋可以一齊做個心啊！好，一、二、三。Thank you， 多謝晒大家，兩位都會喺出邊就攞就帶嘅。好啊好啊好啊！出邊見 ，Thank you。拜拜。咁喺出到影咗個相咧，